cherry 啊，咁跟住呢嚿就係泡泡度嘅西柚殼啦，就係呢一對啦，咁就變咗3000幾蚊啦，咁就真係完全係大仔到爆啦，好似係。咁而家就開始，咁我可能呢個月都唔着隻狗。咁首先就有副 con 啦，咁呢副 con 咧就係幫人買嘅，就幫阿嫂買咗啦，咁就有個 con 盒，之後就幫阿嫂就買咗呢一隻啦，咁佢超級中意啦，佢超級中意。你睇完我條片佢超想要啦，之後我之前就送咗俾人啦，咁所以而家就買翻俾佢。而家介紹係 D R 出嚟嘅，咁首先就呢隻啦，咁呢隻係 H R，我完全冇話要㗎。講一講 H R 先啦，然之後有個大版嘅呢個，但係呢個我就會送俾呢個人啦，因為佢出血爆度咧係裝唔到嘅，係啊，呢個唔止廿嚿出血咯，係啊，咁而其實算平咯，我想講。然之後就講一講啲 Sammy 嘅，其實我仲有一隻多咧，兩隻，一隻之後呢隻嘅動畫，因為我覺得呢一隻同呢隻超級超同埋咧好靚咯，同埋佢係 Switch 個舊版嘅。新出嘅 ice cream 啦，就係新出啦。呢隻係 Switch 咗好多咯，呢隻係冇用 Switch 嘅，所以仲係直塞翻去嘅啦。呢隻 H R 嚟㗎啦。然之後就係 D R 出嘅買咗Baby Yang 嘅 Switch 啦，咁都Baby Yang 都買咗好多啦。呢個先就有個 hamburger 啦，呢個超出嚟，呢個都好 Switch 咯。咁有個尺啦，咁佢新出嘅。然之後呢隻蛋糕啦，好 Switch。Corner sprinkle 係有踢，呢個就玩嘅，我同埋超想要，因為好 Switch。呢個就買咗，無端想買咖啡店，但係黐線。之後呢隻咖啡店啦 ，license。之後就係冇血咯。然之後就買咗啲 Hello Kitty 嘅 Switch 啦，咁就內套嘅呢兩隻都係，咁仲買咗 Hello Kitty Switch 我有隻啲咯。首先就呢隻啦，佢超級啲 Switch 係內套㗎啦，咁就絕對正版啦，就日本嘅呢個。舊版啦，跟住啦，內套啦，副架仲係冇㗎啦，咁咩都齊啦。然之後就喺 D R 出度買咗呢個嘅 Big Size Strawberry 啦，真係 Switch 到爆啦！呢個 Switch 到爆超多佢。然之後咧就呢一隻舊版啦，明顯嗰隻新版係 Switch 咗好多啦。然之後就仲有呢隻，咁都係有踢㗎，咁只不過擺咗落地嘅踢幾多啦。咁佢哋嘅愛情都係呢一個箱度，咁今日買咗成隻 Animal 品啦。然之後就有呢一個，唔係我講啲 D R 出嘅嘢先 ，D R 出仲有呢個嘅朱巴 Squishy 花生貓啦，咁佢係仲有㗎咯，佢仲翻兩隻花生貓，係超級 Squishy。然之後 D R 出就買咗呢一隻，咁就喺後面都見到有啦，咁買翻隻超級貴啦，我覺得。超級 Squishy。然之後 D R 出仲買咗啲 Mirror 啦，咁就有愛種係種嘅，咁呢兩隻係愛種係種嘅，咁樣嘅，咁呢個 D R 出自己自製嘅。仲有一隻黑色㗎啦，唔見咗嘅，嗱咁就呢隻黑色啦。我啲愛種係擺喺盒度，所以就唔出啦。咁而家就最後一隻嘅巴啦啦啦，咁我係即係叫個 D R 出玩 search 揾一揾啦，咁佢係免費喺度邊度揾到俾我一隻啦，太開心。係啊，有堆山啦。然之後就喺 D R 出就買咗個內套 Apple 啦，好 Squishy 嘅。好 Squishy 啊！就係打到同我講啦。然之後就有個喺 D R 出度買咗呢兩隻，咁就都有愛種係種嘅。咁呢啲全部愛種係種擺晒喺箱度啦，係。咁然之後 D R 出就買就呢個甜品啦，咁我都係睇一睇。我忍唔到手拍片開 page，同埋我 NG 咗好多次，所以先開嘅。係啊。然之後就到冇數完啦。然之後就 H R 啦，呢個仲係 H R 送嘅。然之後就 Party 唔係 D R 出係自己啦，咁就兩邊就有個 Party Pop Pop 就爭，我仲有一隻未有嘅，超級 Squishy。咁就有愛種 box，然之後有呢個嘅 Yummy Bear 嘅動物啦，呢度好 happy 嘅。生產問題超核突咯，個生產問題，佢係用個價錢遮住個生產問題，搞到睇唔到咯。不過唉是但啦。然之後就有呢隻內套啦，又係 Hello Kitty。咁就1976年，然之後就買咗成 set 嘅 Animal Box，係啦，咁首先有個豬啦，係 Squishy 到爆炸到爆咯，呢個係第二代，所以係
咁豬同埋青蛙係最 rare 嘅，咁青蛙係最 rare 啦。超力機都係，之後咧就爆到嘅，係啊，然之後